咦，我就會諗起我細佬啦，咁所以我都會當埋佢啦，佢係好似我細佬咁樣嘅，咁而佢真係細過我嘅。我當你係即係我都想講少少。其實今日見到咁多中一嘅同學仔，即係師兄師姐們咧，其實好開心，因為即係冇你哋去參加呢個比賽咧，就真係唔會有之後嘅所有嘢。亦都我知道可以同佢合作嘅時候咧，咁我即刻膽粗粗喺 IG 度咧 message 佢，你介唔介意嚟同我唱幾首歌先啊？我哋認識下先啦。收到你嘅邀請。咁所以你就咁樣結緣咗啦。係啊，咁跟住之後咧，後尾就我就去 Ivan 嗰度去玩 live 啦，去 Ivan 嘅 live 嗰度玩啦。咁啊傾下偈之後咧，原來咧我同佢都好大淵源嘅喎。點解咧？就係咧，講得㗎啦，係嘛？係啦。咁原來咧就係咧好耐之前，即係中年好聲音之前嘅事啦。係啦，咁我同個朋友食飯喎，我好耐喎，所以我要企耐少少。係啊，咁我同朋友食飯喎，咁啊喺灣仔附近咁樣，咁跟住我朋友話：哇，附近有間 live house 喎，不如上去聽下歌啊，好似有 open mic 喎咁樣。咁嗰時咧冇乜表演機會㗎嘛，咁我哇正喎，有 open mic 喎，要上台，仲要 live band 喎咁樣。咁啊上咗去灣仔嘅一間 live house 度飲嘢啦。咁跟住之後咧，咁啊上到去咧就見到有位駐場嘅歌手咧，又靚女啦，唱歌又好聽啦咁樣。咁啊跟住之後，即係而呢位歌手咧，原來就係 Ivan 嘅老婆，係啦，而家先相認翻啦，即係去嘅 live 嘅時候先同呢位歌手。所以你一路參賽，你一路支持你到即係而家。係啊，所以真係好機緣巧合，都隔咗幾年。跟住咦，原來你老婆，跟住我又認得佢老婆喎，係因為你老婆唱歌真係非常好，係啦，係啦，又人靚聲甜，係啦，冇揀錯。好啦，咁之後啦，咁呢一首歌咧，我相信咧，大家咧如果有睇中三咧，應該都會聽過佢唱嘅，嗱應該未聽過我同你嘅合唱啦，係啦，咁呢首歌我相信大家都好熟嘅，都係一啲好經典嘅金曲，係啦，咁我唔講歌名啦，大家估下係咩歌啦？
是對手永不低頭，從來沒抱怨半句，不去問理由。仍踏着前路走，青春走到不夠，成功只有靠堅守信心，奮鬥。喺度都衷心祝你預祝你生日快樂，多謝你。呢首歌好有意思嘅，其實一嚟係我聽咗你喺節目上唱呢首歌啦，咁同埋我覺得呢首歌咧好啱今日嘅主題就係慈善啦，係啦，因為我哋應該要即係保持正能量啦，同埋將呢份愛咧去傳遞俾身邊嘅人嘅，咁所以只要相信自己係啦，唔好低頭就一定可以跨過所有嘅困難，係啦，咁所以呢首歌我覺得好有意思。Thank you，thank you。好，咁啊交俾個快晒啦。